大家好，我係 ESG Connect Program 嘅負責人，我叫 Kit 咧。今日好榮幸咧，邀請到咧我哋 ESG Connect Program 裏面嘅醫療保健方案提供機構舒適靈，亦都係咧今屆咧2025年咧 ESG Connect 咧卓越先鋒大獎嘅得獎者，係啦，同大家分享一下咧佢哋咧企業有啲咩 ESG 嘅舉措嘅喎。好啊，係非常好。係咯，其實 Rosanna 你係即係你攞到呢個卓越先鋒大獎啦，咁都想你分享喺環保啦、社會責任啦同管治方面咧，分別都做咗啲乜嘢？其實咧，我哋企業咧由開始，我做咗就嚟22年啦。當時做呢啲嘢係自己心裏面覺得應該咁樣做，係20幾年前冇乜人識㗎啦，係咪 ESG？不過幸好咧，我係好偶然地咧，就係同法國同歐盟嗰啲廠家有接觸。咁你都明白法國同歐盟好多國家咧，對於環保係真係好注重嘅，即係可能係注重得比其他國家早嘅。舒適靈淋巴管理啫喱膏，咁開頭佢啲管我睇，我點解一定要法國做嘅啦？喺法國做，我支管喺法國做，我聽原來佢哋可以 recycle 啦。我支管咧係7層嘅，咁我7層即係咩意思啊？佢夠厚咯，因為我個產品嗰個分子好細，分子好細。佢話如果你分子唔夠細咧，佢會出油嘅。我都唔信啊！我拎翻嚟揾啲最 top 嗰啲擠落去，真係3個月摸落去出油㗎。咁所以啊，呢個係除咗要保護嘅產品之外咧，佢係 recycle。其實我覺得我好幸運嘅，係因為我接觸到一啲人，有啲我唔識嘅嘢，佢係帶領我做嘅。因為我哋公司比較專注，所以大家同事咧都有同一理念嘅。我真係覺得慳啲嘢唔好咩咁啦嚇。咁另外咧，其實我有一隻產品係叫做舒適靈一口飲嘅，喺法國製造咧。其實睇我皮膚嘅頭髮啊，都係嗰隻嘢出嚟。但係因為佢係一隻專利嘅膠管，其實咧佢可以回收㗎。無奈佢因為專利裏邊某一些嘢咧，香港人唔識分類佢，所以我搞得好耐。而家最終咧，我應該係解決到呢個困難啦。即係我唔係啊，即係我寧願唔賣，但係弊在咩咧？我自己都要食。係啊，係咪？我自己都要食，都保養㗎嘛。係啊，嗱，其實我全部產品都係植物性嘅。嗱，我哋冇用其他乜嘢，有植物性。咁啦，譬如話從呢個環保方面咁啦，咁啊，我哋有希望係對社會有啲貢獻啦。咁呢幾年咧，我哋好特別係為咗運動，因為國家啊，或者我大家而家都希望大家身體好啊嘛，係咪？可以安全有效嘅舒緩外用產品係應該係好派用場嘅。係啦。咁最近咧有一位林國雄，我哋叫 OK Sir 嘅，佢係一個做物理化學嘅，咁佢亦都係喺大學嘅客席教授。佢呢3隻嘢都有個共通點。嗱，佢係咩？抗氧化嘅，抗氧化之餘有啲係殺菌啦，有啲係點。咁所以我哋個產品係夠膽話俾人聽，我哋除咗幫你舒緩之外、緩解之外咧，可以修復嘅。一你唔抗氧化，你血液唔循環，你點修復咧？啱嘛？修復好重要㗎。如果修復得唔好，咁你咪攰咯。你繼續再去，咁個肌肉咪會受傷啦。大家可以上網去香港政府一個藥劑嘅網都可以查到嘅。咁呢個咪又係健康咯。我哋係好推動呢樣嘢。咁為咗呢樣咁咧，我哋贊助咗好多唔同嘅運動機構嘅。係，我都見到好多。係啊，講下。係啊。咁個運動機構咧就係我哋希望推廣呢個啦。啱啱過去咗喺7、8月嘅時候，我哋贊助咗一個係叫做舒適靈有限公司，就係籃球比賽嘅，咁係工商。咁我哋譬如 sponsor 好多產品俾佢，佢唔係淨係即係籃球嘅噃，好多其他都有用到嘅。其實喺通過呢一度咧，當然希望人哋認識我嘅產品，但最重要我希望佢哋認識就係話，你嘅產品係要對身體好，幫到，仲要係要健康嘅，呢個係我哋一樣嘅。咁另外慈善方面咧。我哋有做啲 NGO，咁我有咧就做一啲老人院大療保行動啊，都會盡量去做。咁希望一點點勉力啦，但係個方向都係 ESG 嘅。
咁除此之外咧，除咗頭先講到咧，你哋嘅產品係純天然嘅配方，係啊，亦都做好多社會責任之後咧，去到管治方面咧，我都知道 Rosanna 咧，其實一路都一路去 keep 住去 improve 個產品啦，提升佢嘅質素啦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其實佢哋產品咧亦都攞咗呢個 GMP 同 FDA 嘅認證嘅喎。係啊，真係非常之好，咁就俾到咧市民咧用嘅信心嘅。呢個起點，我更加會努力。咁所以更加好，冇錯。所以希望你以後咧分享多啲知識俾我哋，一定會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再一次咧，恭喜你咧成為咧 ESG Connect 咧嘅卓越先鋒大獎嘅得獎者啦，而且亦都非常之好，係一個好好嘅 showcase 咧，俾大家知道咧點樣將 ESG 咧融入咗個生活裏面，令到你唔覺自己係做緊呢樣嘢嘅，同啲同事啊、員工咧一齊去行咧，完全將佢融入咗日常嘅營運當中啦、生活當中咧，咁咧你就唔會覺得咧行環保、社會責任同管治咧係好艱難嘅事嚟嘅。好多謝你嘅分享，黃生。多謝你啊！我非常榮幸上嚟，感謝你。Thank you.